如果女仔長時間寒背嘅話，容易下垂外擴，睇落仲成個人冇精神添。所以我哋除咗揀啱內衣嘅類型之外，我哋嘅美胸療程仲可以同時將矯形效果 double up。你今日嚟我哋呢度咧，你係最主要想解決啲咩問題呢？我主要覺得咧，我就旁邊呢度有副乳啦。係。咁另外咧，我就覺得我個肩帶同埋呢個位咧，就勒住個胃同埋個肩，就成日都覺得好緊。咁首先同你分析一下你個胸部咧，就係見唔見到有啲外擴嘅，即係唔集中。有副乳咧，係因為鋼圈。咁鋼圈咧，佢一個弧度未必適合每個人嘅胸型嘅。咁佢一唔夠包咧，就會將啲游離脂肪咧係擠走咗，去變成我哋嘅副乳啦。至於你話呢一度位置咧，你睇唔睇到設計咧係壓住你個胃嘅？係啦，咁一陣間咧，你可以試下我哋嘅內衣去比較下，我哋嘅內衣都可以一次過解決嘅。你呢個位咧有少少寒背嘅，咁寒背咧就會影響咧我哋大細胸嘅，因為你呢邊拱咗出嚟，咁前面個胸咧就變咗縮咗入去。我幫你做完個療程之後咧，就會改善到嘅。完成療程後，你會發現胸型靚咗，無論係提升、集中定矯形效果，都更加貼合理想狀態。再加埋合適嘅內衣選擇同埋日常姿勢調整，就可以 keep 住完美曲線啦。如果你想改善自己嘅胸型或者想升級，就快啲揾我哋預約啦！